敬嘅法師，尊敬嘅三寶中心各位領導，各位在家嘅菩薩，大家晏晝好。今日咧好歡喜同大家喺呢度結個法緣。正如老師咧，我聽聞即係已經每個月啦，同大家一齊喺呢度學習佛法。咁啊，佢同我咧極力咁樣推薦介紹要我咧今日一定要撥出時間過嚟同大家交流。咁我聽聞大家咁好學，咁難得，咁亦都係義不容辭。所以今日咧，我哋有呢一個殊勝嘅因緣一齊學習。咁今日咧要講啲咩內容咧？我哋大家都係佛弟子啦，係咪啊？咁佛弟子咧，我哋要修行佛經裏邊內容非常之廣泛。想要一下咧，將呢個內容總結出嚟使到我哋咧有一個好簡明嘅修行嘅綱領亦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今日咧，我哋就嘗試用佛經嘅一段經文。呢一段經文咧，可以講係我哋修行人嘅修行總綱領。唔單止係修行人三世一諸佛，三世諸佛如來，都係因呢一個經文所講嘅修行綱領而成就嘅。咁呢一段經文係出自於淨土三經裏邊嘅《觀無量壽佛經》。大家有冇睇過呢部經淨土中三經第一係無量壽經，第二係阿彌陀經，第三咧就係觀無量壽佛經。修行淨土咧都係必讀嘅經典。咁觀無量壽佛經裏邊咧係有一個緣起嘅。當時有一個國家產生咗呢個政變，係呢個王子呢個太子就係阿闍世王，佢想提前登基於是就將佢嘅父親父王害死咗，就將佢個母親幽禁起嚟。咁佢父母都係佛教徒，好虔誠嘅信仰三寶嘅。咁因為自己嘅呢個兒子大不孝，所以咧呢個母親就韋提希夫人非常之傷心難過。咁佢喺呢個被幽禁嘅呢個房間裏邊咧，佢就向佛所在嘅地方嚟祈求希望佛能夠顯大神通嚟救到佢。咁佛當年在世嘛所以同佛在世喺埋一齊嘅都係好有福報。所以當韋提希夫人咧咁樣拜向呢個方向拜落去嗰時候，一抬頭咧已經見到釋迦牟尼佛啦，帶住弟子們乘空而嚟啦，顯大神通就已經嚟咗。因為佛有他心通任何一個眾生真係至心咁去求佛嘅時候，佛就會有感應嘅。咁釋迦牟尼佛嚟到喺空中咧同佢講法當時一講咧，韋提希夫人就放下咗呢個無明嘅煩惱證得法身無生法忍呢個係好殊勝嘅一個
境界。亦即係話佢已經進入咗如來嘅境界啦，法身嘅境界。所以呢一個法係非常之殊勝嘅大法。雖然咧，我哋今日咧冇呢個福報聽到釋迦牟尼佛同我哋講，係由定宏法師同你哋講，但係咧，但係大家如果亦都係好似韋提希夫人咁樣，攞出呢種至誠恭敬嘅心嚟聽呢段法，咁你得到嘅利益可能同韋提希夫人都得到嘅利益差唔多。所以我哋學佛最關鍵就係呢一個恭敬至誠嘅心。印光大師講俾我哋聽嘅，一分恭敬得一分利益，10分恭敬就得10分利益。所以座下聽法嘅人得嘅利益唔同，存在佢自己嗰種恭敬心。聽嘅法都係一樣。天落嘅雨係平均咁樣降雨，大樹吸嘅水就多，小草吸嘅水就少。不同嘅根基嘅人，佢所得到嘅利益就不同嘅。所以自己係咩根基咧？就睇你嘅嗰種恭敬心，嗰種至誠心。至誠就係誠到極處，至就係到咗極端啦。呢個時候，你一聽佛法，好快就能夠啟入。好啦，咁呢段前言開場白講完啦，開始講大法啦。首先咧，同大家將呢一段經文讀出嚟。咁不妨咧，我讀一句，大家跟一句。我哋都係背誦嘅，將呢段經文背落嚟。呢段經文係咩咧？係正業三福。正業三福。咁如果好似正賢老師都未學得識廣東話咧，不妨咧可以學下。跟住讀，跟住讀。好，我哋一齊合掌。佛云：欲生彼國者，當修三福。一者孝養父母，奉事師長，慈心不殺，修十善業。二者受持三歸，具足眾戒，不犯威儀。三者發菩提心，深信因果，讀誦大乘，勸進行者。好，呢一段經文咧就係正業三福。咁佛講咧，呢個正業三福係三世一切諸佛正業正因。亦即係話過去、現在、未來三世嘅諸佛如來，都係依呢一個修行嘅綱領而成就嘅。如果我哋唔係依呢個修行綱領去修咧，係冇辦法成就。咁所以就非常之重要。咁我哋嚟開解一下呢個佛云：欲生彼國者，你想要生到西方極樂世界，呢個彼國就係專指西方極樂世界。因為當時韋提希夫人有呢一個痛苦嘅經歷，佢就產生咗厭世嘅思想。佢唔想再喺呢個世界留落去啦，所以佢就請求釋迦牟尼佛話俾佢知，有冇一個世界可以只有快樂
冇痛苦嘅。我哋呢個世界娑婆世界啊，叫做五濁惡世苦多樂少。嗰個樂其實都係喺佛法裏邊叫做壞苦。呢個樂唔可能話長期嘅永久嘅樂。暫時嘅樂，樂完之後就係苦。譬如講你好餓嘅時候食餐飽啦，好快樂。如果話一路食係快樂嘅話，好啦。如果有人呢個時候監你一定要食落去，10碗20碗咁去壓落去，你嗰個樂就變成苦啦。所以食飯都唔係快樂。如果話快樂，一路食越食越多，越多越快樂先啱噶嘛。但係唔係過咗極限就變成痛苦啦。仲不如唔食，係嘛？又譬如講你好有錢大富長者富可敵國。古人講嘅富可敵國，國家嘅財產你都夠可以同佢媲美。喺生前嘅時候，你係覺得好快樂好自在一呼百應好多人簇擁住你。但係能唔能夠長久咧？到你臨終嘅時候斷氣嗰陣，你就會痛苦啦。點解咧？因為一樣都帶唔去，一分錢都帶唔走，兩手空空，赤條條來去冇牽掛，不能夠牽掛任何嘢。而且你在世嗰時候越風光，走嗰時候越痛苦。點解咧？你放唔下，仲不如嗰個貧窮嘅人一生都好痛苦，走嘅時候佢覺得係一種解脫。終於呢個完成咗你一個痛苦嘅人生啦。佢反而覺得係呢個一種解脫。我哋咧一生嗰種快樂，到走嗰時候就係一種最痛苦嘅時候。所以你話你個樂點可能長久咧？所以韋提希夫人明白呢個道理就厭離呢個世界。呢個世界確實為苦無樂。於是佢就請求我哋世尊能唔能夠指示佢去往生一個只有樂冇痛苦嘅國度。佛就同佢介紹佛好慈悲而且係好民主。佢唔會話一下子同你講話你就去極樂世界啦。佢係要你自己選擇。即係釋迦牟尼佛用神通力喺佢面前現出十方世界一切嘅國土。佢睇到每一個國土嘅嗰種善惡苦樂呢啲境界。於是咧佢最終就選擇咗西方極樂世界。阿彌陀佛嘅極樂國土。佢話十方世界裏邊呢個國土最好，我要去呢個地方。所以釋迦牟尼佛你聽，要你自己去選，佢好民主嘅。咁韋提希夫人選擇嘅，亦就代表我哋選擇嘅。我哋冇呢個因緣睇過十方國土，然後再選擇，唔需要啦，人哋都選好啦，係嘛？我哋就跟住。所以釋迦牟尼佛就好讚歎呢個韋提希夫人，話你選得好啱，冇錯，應該往生西方極樂世界。阿彌陀經上面講啊嘛，呢個極樂國土但有無有諸苦，但受諸樂。只有樂冇痛苦，嗰度冇生老病死。嗰度個壽命無量壽。嗰度個人智慧高超。就係菩薩。所有往生極樂世界嘅人都叫做阿鞞跋致菩薩。呢個意思就係不退轉嘅菩薩。不退轉就係你喺呢個成佛嘅道路上，只有進步，唔會有退步，不退轉。唔似我哋喺呢度
進進退退，甚至進得少退得多譬如講你辛辛苦苦練佛打個佛七翻嚟一睇見屋企亂七八糟冇人打掃衞生，即刻一把火就起嚟啦，火燒功德林，所有啲功德冇晒所以咧我哋呢個世間就係呢個問題進得少退得多極樂世界咧，只有進步唔會有退步唔需要你去打掃衞生嘅，因為嗰個極樂世界清淨無染嗰啲池水七寶池八功德水一眼睇落去可以見底，下邊係金沙岸上係黃金鋪地嗰啲黃金唔似我哋啲金好硬一踩佢啲金一踩落去隻腳可以好似踩到嗰啲棉花一樣啲金好似棉花一樣咁柔軟，一踩落去好柔軟好舒服咁腳起嚟嘅時候咧，嗰個地面就恢復原狀好似嗰個地氈一樣好厚嘅地氈經常就係天降嗰啲美妙嘅天花連嗰啲雀仔都識講法你話幾殊勝咧？雀仔講法咧好多人就好中意，點解咧？你聽法師講法係嘛？大家坐得好正經嘅坐一個幾鐘頭就坐得好攰啦，係嘛？依家仲未覺，陣間睇下有冇人攰你攰嗰時候咧走又唔係，坐又唔係好麻煩走咧嘅時候咧，又對呢個法師唔尊重，係嘛？未講完你就走坐喺嗰度咧，哎呀，坐到成身腰酸骨痛所以聽法都唔容易嘅冇嗰種求法得心想喺呢度聽都唔容易。但係如果你去極樂世界就唔需要啦。想聽阿彌陀佛講法，念頭一動，你個身體已經喺講堂裏邊面對阿彌陀佛，阿彌陀佛親自同你講講嘅都係你想聽嘅法一聽你就可以開悟嘅好，等你覺得哎呀坐得有啲腰酸啦想話放鬆一下，即刻你已經係瞓喺嗰個地氈上面啦然後聽見啲雀仔仲喺度同你講法因為嗰個雀仔係阿彌陀佛變現出嚟嘅大家讀過阿彌陀經你都知道啦，係阿彌陀佛以神力變現所以嗰個雀仔都係阿彌陀佛所以你聞法唔間斷噶，你聞法唔間斷，所以你只有進步，你唔會退步今日仲有一位居士同我問點可以我個信心增長可以不退咁你我多聽經教多聽你就不退啱啱想退嗰時候一聽嘅，哎呀法師講過一定要好好俾心經用功一聽見呢個提醒你就要精進就不退咁我哋正如老師呢邊同大家可能都結緣咗嗰啲播經機係嘛？播經機嗰啲都幾好嗰個阿彌陀佛又唔喺度，法師又唔喺度得個聲音喺度，你可以瞓住聽都得有啲似極樂世界嗰個雀仔同你講但係咧，如果唔係腰酸骨痛最好坐住聽正正經經咁聽對法都係要恭敬啲實在腰酸骨痛啦，瞓喺度聽都勉勉強強可以嘅咁呢個題外話啦。極樂世界非常之殊勝美好，所以韋提希夫人就發願去求生極樂世界然後問佛我點先可以去到嗰度呢個係最關鍵嘅問題係嘛？嗰個地方得個好字去又去唔到咁冇咩意思啦佛就話俾我哋聽，要想去嗰個極樂世界先要修三福，就頭先我哋讀嘅經文修三福係基礎，有呢個基礎嘅時候，你要對極樂世界要深信不疑，對阿彌陀佛嘅願力深信不疑。
然後你要發呢個願求生啊，有信有願，你先可以往生得到啊。所以牛益大師講話，往生極樂世界嘅最關鍵呢兩個條件就係一個信一個願，深信切願，你就可以往生啊。咁你深信切願啊，仲要話俾心機去念佛啊，因為如果你唔好好念佛啊，我哋嘅業障啊就好難消除啊，甚至我哋嘅信願都可能會動搖啊，所以用我哋嘅念佛作為一個啊助緣啊，幫助你，使你嘅信心、你嘅願心不斷咁增強啊，咁使到你嘅往生極樂世界越嚟越有把握啊。所以古德講話，淨土中修行就係信願行啊，呢三科啊，有信有願，行就係好好念佛啊。但係行咧，仲要有基礎，呢個基礎就係今日同大家講嘅正業三福啊。好啦，呢個正業三福，第一啊，第一個福有四句：孝養父母，奉事師長，慈心不殺，修十善業。呢一福就叫做人天福啊！如果你唔往生極樂世界，你啊修呢個四個福啊四條，咁你至少可以有人天嘅福報，你唔會墮落到三惡道啊！假如你呢四條都做唔到啊，咁你三惡道就有份啦。三惡道大家都知道嘛，地獄餓鬼畜生。真係有噶，唔係嚇人噶，唔係佛啊喺度嚇我哋先啊，故意講出嚟嘅，呢個真嘅係有啊。咁第二福咧，受持三歸，具足啊眾戒，不犯威儀，呢個係啊二乘人嘅福啊，即係喺人天嘅基礎上提升啊，出三戒。啊，證得聲聞啊，呢啲四果嘅果位啊，初果、二果、三果、四果，四果係阿羅漢啊。喺小乘裏邊，阿羅漢就算係解脫咗啦啊。但係大乘嚟睇，呢個阿羅漢都唔夠勁嘅啊，仲要繼續提升啊。咁第三福就係大乘嘅呢個因啊，又係四條：發菩提心，深信因果啊，讀誦大乘，勸進行者啊，呢四條可以係成就大乘嘅果位啊，乃至於究竟成佛。所以呢三福啊，包括人天，包括小乘，包括大乘啊，五乘佛法都喺裏邊啊。依家有人講話五乘佛法，以前古人講三乘啊，就聲聞緣覺菩薩三乘，後尾有人加咗個人同人天啊，冇問題，咁就五乘佛法三福都可以啊概括起嚟啦。好啦，我哋睇第一福人天福，呢個人天福咧係基礎嚟嘅啊，最緊要嘅啊，第一孝養父母。呢個係啊根基嚟嘅啊，根本嘅根本啊。頭先講呢個三福總共11句，呢第一句孝養父母係所有福報嘅基礎啊。大家都希望得到福報，係嘛啊？希望自己咧事業又順利啦，身體又健康啦啊，而且揾到個好嘅配偶啦啊，有子孫滿堂啦，長生福壽啦。啊！最後臨終仲可以往生極樂世界啦！啊，樣樣都想要，能唔能夠得到咧？佛講話可以得到，但係你要如法咁去求。啊，從邊度落手咧？就係孝養父母。啊，呢個無論係世間法、出世間法，啊，都係強調嘅。啊，你睇下儒家係世間法啦。啊，孔子。孝經裏邊講嘅
夫孝，德之本也。教之所由生也。孝經我以前未出家前有講過，講過幾次。呢個非常重要嘅一門經典。儒家成聖成賢，呢個係基礎。佢係孝係道德嘅根本，所有嘅聖賢嘅教育從呢度出生，從呢度起源。如果一個人唔孝嘅話，佢咩壞事都可能做得出嚟。如果一個人孝順父母嘅話，佢再曳都曳唔到邊度。大家能唔能夠同意呢句說話？如果一個人佢唔孝順，再好佢都好唔到邊。一個人孝順父母嘅，再曳都曳唔到去邊。孝子佢係道德嘅呢個根源喺呢度，所以百善孝為先。所以我哋學佛弟子第一個就要學呢個孝道。要孝順父母。咁先係真正嘅學佛嘅開始。有啲人有啲同修對佛法好虔誠咁信仰，對法師就係一種好迷佢。見到個法師咧，好似偶像一樣，見到就拜，就攞紅包去供養。佢個父母喺旁邊睇到，覺得心裏邊好不平。點解啊？因為佢從來喺屋企冇拜過父母，從來冇攞錢去供養父母。見到個外人，竟然就去拜去供養，你話心裏邊係咪好不平咧？咁樣嘅學佛啱唔啱啊？唔啱噶。你首先你要去好拜父母，供養你個父母。咁你嘅心先係真嘅。點解？因為父母對我哋嘅恩係最大嘅，養育之恩，恩重如山。咁樣嘅呢個重恩，我哋都唔思報答。見到一個啱啱識幾日嘅人，你竟然就喺度咁愚痴愚狂，呢個係假嘅。所以《孝經》上面講不愛其親而愛他人者，謂之背德；不敬其親而敬他人者，謂之背禮。如果你對你嘅父母，你嘅親就係父母親，對你嘅父母親你都唔去敬唔去愛，你去敬愛他人，嗰個敬愛係假嘅，係違背道德，違背禮儀。不如法不如禮。咁我喺呢度講，唔係話嗌大家唔去拜個法師，唔去供養法師，唔係嘅。係希望大家先拜父母，先供養父母，然後你供養法師，供養拜法師，你嘅心先係真誠嘅。唔係嗰種謙曲嘅心，係真誠嘅心。咁你有呢個孝養父母嘅根基啦，你先有資格學佛。點解啊？因為佛陀係呢個教育嚟嘅。佛教係教育，佛陀嘅教育。佢唔係一般嗰種宗教。點解咧？因為宗教裏邊講神，基督教天上嘅父，係我哋嘅神，神係我哋天上嘅父。我哋係神嘅兒女，嗰種關係係父子關係，係嘛？喺佛教裏邊唔係父子嘅關係，佛陀係我哋嘅本師，我哋係三寶嘅弟子，老師同弟子係師生關係，呢個就係教育。教育裏邊係講師生關係，宗教裏邊講父子關係，唔同嘅。咁呢個教育就係師道，一定要尊師重道，你先能夠得到教育嘅利益，嗰種教育嘅效果。
咁師道係建立喺孝道嘅嗰個基礎上。你能夠恭敬父母，你先能夠恭敬老師。你能夠恭敬老師，你就能夠重道，尊重你所修嘅嗰種道，你就能夠成道。如果唔尊師唔重道，你成唔到道。如果你唔孝順父母，你就唔可能尊師。尊師個心係假嘅，唔係真。所以呢個三福嘅第一條孝養父母，第二條係講咩啊？奉事師長，就係師道。第一係孝道，第二就係師道。奉事師長唔係話單單幫呢個老師洗件衫掃個地當然嗰個係奉事嗰個遠遠唔夠最緊要係咩啊？老師嘅教導，我哋一定要去落實，去依教奉行。呢個就係真正嘅尊師重道，真正嘅奉事師長。所以呢兩條我哋做人嘅根本嚟嘅。呢兩條都做唔到，做人嘅資格嘅冇啦。做人資格就係人格，冇咗人格啦。咁將來係咩啊？畜生嘅格到畜生道去啦。餓鬼道、地獄道變成咁嘅人依家仲係個人生叫做衣冠咩唔受啦。所以我哋一定要從孝親尊師落手養我哋嘅呢種根基，呢種道德嘅根基修行嘅根本，然後真正開始咧修呢個斷惡修善，從慈心不殺開始。佛家係以慈悲為本呢個慈悲其實就係孝順心。你睇下《梵網菩薩經》《菩薩戒本》裏邊多次提到孝順心慈悲心。孝順心係對父母，慈悲心係對一切眾生。你能夠對父母係孝順啦，有嗰種愛心啦，你對個眾生先有真正嘅慈悲。換句話嚟講，對眾生嗰種慈悲就係將你對父母嘅孝心擴大，推廣對一切眾生，咁就係慈心。慈心第一個係從不殺開始，你仲殺害眾生，點可能話有慈悲呢？呢個不殺唔單止話斷佢嘅生命當然唔可以斷佢生命啦。連咩咧？使佢生煩惱，我哋都唔忍心。呢個係慈心。如果你仲有使眾生生煩惱嘅呢種心，個殺心仲未斷盡仲係一種殺心譬如講你見到人好唔開心呢個人一見到佢就覺得呢個睇到就唔舒服就鬧佢。一鬧佢係咩就惱害佢嘅使佢生煩惱。呢個就係殺心仲未至於斷佢個命但係已經一句話一句惡口嘅說話出嚟啦，對佢就有傷害。佢成日聽個惡口嘅說話，聽得多佢都會重病甚至死亡所以咧，我哋呢個慈心逐漸咁樣去長養佢所以我哋又一定要持戒，從不殺生開始乃至於螞蟻曱甴我哋都唔可以殺佢咁有啲人話我屋企就好多啲蟻啲曱甴，我好討厭佢哋㗎，點辦趕又趕唔走依家話唔殺生啦，咁我點算原先係噴藥嘅，依家唔俾噴藥啦，點辦？好煩惱咁你不妨
用真誠嘅心同佢溝通。要知道萬物都有靈嘅，眾生心都係相通嘅。佛法裏邊講得好圓滿，一切眾生皆有佛性。呢個佛性係一個性，唔係兩個，唔係多個，亦即係十方三世一切諸佛如來，一切眾生同一個性，同一個本性。所以經常講話十方三世佛共同一法身。呢個法身就係我哋嘅本性，本性係一，佢冇分別嘅。我哋同嗰個曱甴嘅性係一樣嘅，同佢同一法身嘅。我哋雖然未證得，要相信佛嘅呢個說話。所以當我哋用至誠嘅心向佢溝通嘅時候，呢個本性係同一啊嘛，所以佢就能夠得到呢種信息嘅。日本嘅江本勝博士，你睇下研究個水嗰個結晶，發現水都能夠對於人嘅思想有反應，何況話個曱甴咧？咁佢冇反應係咩啊？係因為你嘅心唔誠。古人有講到話，誠之所至，金石為開。金石都可以感動更何況話有情嘅眾生咧？如果你唔能夠感動佢，一日到黑同佢講你行啦，走啦，走啦，走啦，嗰種心咧係嫌棄對方嘅心，咁人哋就係唔感應啦。咁你唔可以講話你呢個人啦，呢個曱甴啦，唔聽啦，我唔客氣噶啦。其實係咩啊？你嘅心唔誠。你反求諸己，你自己去反省一下，攞出愛心嚟，慈悲心嚟，佢同我係一樣，都係眾生唔可以我為咗自己生活得好就去嫌棄佢，所以應該同佢溝通話請曱甴菩薩要稱佢菩薩，知道嗎？菩薩就係咩？要尊敬，所以你就曱甴菩薩啦，請你搬家啦，我驚我喺度妨礙咗你唔小心一腳踩死咗你係嘛？我希望唔好我哋結呢種冤仇你換一個地方希望三寶加持你去一個地方比呢度仲好，祝福佢你試一下有效果攞出誠心嚟就有效果，係慈心不殺連曱甴螞蟻都唔殺，人點可以殺呢？所以墮胎係殺人，墮胎呢個係全社會一個非常之嚴重嘅一個問題佛法裏邊講，胎兒就係一個生命，因為點解咧？佢已經有色身啦，有身體啦神識投胎嗰時入咗呢個受精卵嘅時候，佢已經成為咗個生命，呢個生命係一個完整嘅生命啦有色有色受想行識，佢都有五蘊具足，係一個完整嘅生命。你呢個時候殺害佢嘅時候就係殺人所以唔可以墮胎所以慈心不殺，最後修十善業十善業係身口意三業，總共10條身業咧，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呢啲都明白嘛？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口業不妄語，妄語係講大話呃人不惡口，惡口係鬧人，出口傷人講話好難聽不兩舌，兩舌就係喺呢個背後講人嘅是非講呢個人好，嗰個人唔好然後咧喺中間挑撥離間傷害人哋嘅感情，傷害人哋嘅關係呢個叫兩舌仲有係綺語綺語係咩咧？
就係講嗰啲花言巧語，聽起身啊好似好好聽，誘惑人，其實唔真實啊。譬如講有時候我哋聽啲廣告誇大其詞一聽嘅都係呢個知道呢啲唔真實嘅但係有人就相信呢啲語言咁我哋佛弟子講說話要講真誠嘅語言嗰啲無益嘅語言、無聊嘅說話害人嘅說話對人冇真實利益嘅說話，我哋就唔講清淨我哋嘅口業所以身口下邊係意業有3個：不貪、不嗔、不痴貪心我哋要戒除依家成個社會真係貪欲橫流你話邊個人唔貪咧？做生意嘅人年年就希望想將人哋嘅口裏個袋裏邊嗰啲錢據為己有用種種嘅手段偷呃拐騙或者生產啲偽劣嘅商品賣假藥做咗呢啲傷天害理嘅呢啲事情，無惡不作就為咗佢嗰種貪心呢啲人愚痴佢唔明白你能夠貪得嚟咩？命裏有時終須有，命裏無求命裏無時莫強求。你命運裏邊冇呢個財貪唔嚟貪到嘅都係你命裏面注定有嘅如果命裏邊冇嘅，你試下去貪，你就算去偷未偷嗰時候，警察就把你捉住咗你冇呢個財貪唔到嘅貪得嚟嘅，你偷到嘅都係你命裏面該有嘅。既然咁樣，你何必要去貪呢？你唔貪都可以有嘅，你何必用呢種做惡業嘅手段嚟燒你個福報呢？譬如講你命中應該有10個億嘅財產，你用你嘅貪心，你可能只能得1000萬。你仲認為我用貪心就可以得1000萬？你聽我幾犀利但係真正有智慧佛菩薩睇見你真係傻愚痴你唔貪，你有10個億你一貪將你嘅福報全部都消減晒啦，得1000萬㗎咋。所以眾生就係愚痴，佢唔懂，佢先去貪大家如果將來學了凡4訓你就呢啲道理都明白真係一飲一作一啄皆有前定。你飲一口水好似三寶中心施捨俾我一杯水，係嘛或者係有一餐飯食呢個都係咩？你前生定嘅，你有呢個福我有呢個福先可以喺三寶中心飲呢杯水噶冇呢個福俾我呢杯水我都飲唔落係咁噶所以你何必去爭去求咧？人到無求品自高，你唔去爭唔去求，你個品德就高尚而且你生活得好快樂你生活得可能比嗰啲首富仲快樂啲首富可能仲要晚黑要食安眠藥先瞓得着覺你唔使好似我真係瞓覺嗰時5分鐘就瞓着咗啦根本唔需要咩安眠藥嘅。點解咧？心裏面冇咩牽掛我係冇乜1分錢都冇，身無分文。點解？因為我哋出家受具足戒做比丘唔可以攞金錢嘅我係持嗰個不持金錢嘅呢個戒，所以我係身無分文做人做到咁樣都算係幾犀利噶啦身無分文，但係我好快樂晚黑瞓覺唔使食安眠藥，因為我冇咩憂慮
啊，你有咩？你有好多財產，你要去憂慮。啊，越多財產，你憂心越多。哇！呢個時候通貨膨脹啦，點辦啊？啊，美金升定係降啊？啊，你就成日憂慮嗰個。啊，我哋電視都唔使睇。啊，嗰啲咩黃金價啊，咩呢個邊度投資好啊，根本唔需要去理。啊，所以有人同我開玩笑啊，你學金融學到啊，最後身無分文啊，你睇下。因為我讀博士同埋以前大學教書嗰時都係專攻金融嘅。我諗可能全世界冇幾個好似我咁嘅。教人金融教到最後自己一分錢都冇。但係咧一分錢都冇快樂。所以依家你睇世界上佢覺得好多人都覺悟啦，經濟學家覺悟。佢覺得衡量一個國家嘅福利唔係話只係用 GDP Gross Domestic Product， 唔係用呢個嗰啲係經濟嗰種錢銀嚟衡量嘅。應該用咩GHP 就係 Gross Happiness 呢個 GH 先係我哋衡量一個社會嘅進步呢個都幾啱。Happiness 就係你嘅幸福指數。幸福指數唔一定係你好有錢我覺得我嘅幸福指數好高。點解啊？因為我一日到黑好快樂一日一餐飯就好快樂啦。呢個係咩？因為我哋有精神嘅內涵，有佛法嘅滋養。懂得宇宙人生嘅真相，懂得少少啦，就比起嗰啲迷惑顛倒嘅人就快樂。所以我哋做呢種人，所以唔好去貪。你知道啦，根本想貪唔嚟，你何必貪咧？落得個自在唔好咩？唔貪啦，就自然你嘅幸福你就快樂，你品德就高尚。所以點解出家人又冇錢又冇權又冇勢古時候嗰啲達官貴人乃至皇帝對出家人都尊重。點解？因為佢有道德。道德點嚟啊？佢冇貪欲，少欲知足。你戒律最關鍵嘅一個精神就係少欲知足。對呢個世界一無所求，看破放下。貪欲徹底將佢打碎，你得大自在。看破啦，你就能夠放下，放下你就得自在。咁你冇貪，你就唔會有咩親為心，就好少。點解咧？因為你貪唔得，你先會有親為。你如果冇貪嘅時候，你親唔起嚟，使乜咁去計較咧？你計較就會有鬥爭，鬥爭你就會有親為，甚至有惡業出嚟。所以將貪心、親為都放下。順境裏邊要放下貪心，逆境裏邊要放下你嘅親為。你嘅心總係保持平靜、清靜。咁呢一個境界要自己去實踐你先能夠去體驗。所謂遇人飲水冷暖自知。你自己飲嗰啖水，你先知道人哋講話呢杯水係40度，40度係咩感覺？點講你都講唔清，係嘛？飲一啖你就知道啦。冷暖自知。佛家講嘅呢啲精神境界都係一樣，你一定要去依呢個教呢個法去修落去。佛嗌我哋放下就放下。咁我哋一放下就體驗到，哎呀，佛講嘅冇錯，確實係有呢種自在。最後你能夠將娑婆世界放下，你得到嘅係極樂世界。所以放到盡啦，你得到就整個法界。
唔好怕放下你一路放落去啦，放到盡嘅時候，你得到嘅圓滿嘅所以貪嗔痴係咪愚痴？你點解唔敢放下？因為愚痴愚痴就係唔明白宇宙人生嘅真相。咁宇宙人生真相係乜嘢啊？佛家喺呢個般若經裏邊同我哋講一切法如夢幻泡影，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如露亦如電，應作如是觀。金剛經裏面講俾我哋聽，呢個就係人生宇宙嘅真相。一切有為法，咩叫有為法啊？即係有生有滅嘅呢啲現象就叫做有為法。譬如講我哋嘅身體有生老病死，呢個係有為法。山河大地、花草樹木有呢啲生住異滅、成住壞空，呢啲就係有為法。無為法係不變嘅咁叫做有無為法。有為法係變嘅。凡係可變嘅嘢，大至星系星球，小至嗰啲微生物都係有變化喺度成住壞空嘅。呢啲都係夢幻泡影嚟嘅。佢點樣嚟嘅？係你嗰種妄想心生出嚟根本就冇嘅。如夢大家都做過夢係咪啊？你夢咧，隻老虎嚟追你嘅時候，喺夢裏邊你嚇到成身冷汗。咁我問啦，係咪真係有老虎咧？係咪真係有老虎咧？你醒咗之後，你知道冇嗰個係個夢嚟噶嘛？邊有真嘅老虎咧？但係你明明係見到老虎喎，喺夢裏邊見到老虎喎，所以呢個夢呢個比喻非常好，就係講俾我哋聽呢個宇宙，我哋現前呢啲境界就係咁樣嘅樣。你明明係見到佢，明明見到定雲法師喺度講法，係咪明明係坐喺呢個三寶中心裏邊，但係佛講俾我哋聽，呢個就係一個夢境嚟嘅。幾時你一覺醒嘅時候，你就知道係一切皆空。夢境佢有醒嘅時候，一醒嘅時候你就知道係空嘅。所以有智慧嘅人，覺醒嘅人啦，佢喺夢中佢唔係唔係咩順境佢唔會有貪心，逆境佢唔會瞋恚。呢個時候有人俾你100個億港幣100個億俾你，你都唔會歡喜。點解？你知道夢境嚟嘅。等你醒嘅時候，100個億又化為烏有所以當下你就唔會動心。假如呢個時候人哋攞把刀懟喺你面前，甚至挖你個肉好似釋迦牟尼佛過去做忍辱仙人嘅時候，俾嗰個暴君哥利王割截身體嗰時忍辱仙人係無辜嘅，被佢冤枉嘅。呢個哥利王當時帶住嗰啲宮廷嘅彩女出嚟去出嚟遊玩結果佢去打獵啦，翻嚟見到啲彩女啲婢女圍住釋迦牟尼佛聽佢講法，哥利王就心裏面好妒忌啦。嗰種男人嘅妒忌心出嚟之後咧，不得了，就拔刀去對住佢問：你喺度點解喺度調戲我嘅宮女？忍辱仙人話：我只係同佢講法，係佢哋自己嚟，我冇調戲佢哋。咁哥利王唔信就話：你喺度做乜嘢？我喺度修忍辱行。你忍辱我刺你一刀，你能唔能夠忍？忍辱仙人話：我已經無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所以一切都可以忍。呢個時候哥利王真係啦，唔係啦，一刀就
懟落去，鮮血就噴出嚟。呢個時候忍辱仙人仲係咁樣如如不動，有一刀，一刀將佢所有嘅肉全部割晒出嚟，凌遲處死。從頭到尾，忍辱仙人仲係保持佢種清靜，嗰種定力，如如不動。忍辱行成就啦。點解人哋有呢種本事啊？人哋非常之明白呢個就係夢境嚟。所以喺逆境，喺呢種咁難忍受嘅境界裏邊，佢都可以保持如如不動，不生瞋恚心。呢個係真正覺悟嘅人可以做到。所以智慧可以降服我哋嘅愚痴，貪嗔痴都降服。咁我哋唔需要話一下達到咁高嘅境界。唔係要求大家咁快，慢慢向呢個目標去進步。要多聽經，多聽經嘢多聞就有智慧，有智慧就冇愚痴。所以播經機好好，可以成日帶喺個身上，行到邊度可以聽，甚至放出聲都唔緊要。放出聲嚟，隔離人都可以聽到，聽一句都好係嘛？都係度眾生喎。好似六祖慧能大師，聽一個因無所住而生其心，佢就覺悟啦。話唔定你旁邊企咗喺六祖慧能大師咁嘅人，你喺度播經機開住，自己都未聽明白，個對方就開悟啦。你嘅功德無量啦。好啦，呢個第一幅講完啦。時間好快啦。呢個加快腳步。第二幅，受持三歸，具足眾戒，不犯威。呢個係咩咧？有你人天嘅福嘅基礎啦，你開始真正入佛門修行。入佛門第一個就係受持三歸。三歸依，歸依佛，歸依法，歸依僧。呢個係三寶，係嘛？我哋個三寶中心呢個名起得好好。所以今日我請人嚟將呢個佛像擺喺呢度。佛像係我哋住持嘅佛寶。我哋依家講法係法寶。我出家人係個僧寶，係嘛？三寶具足。如果缺咗個佛像咧，只有兩個寶，加多個佛寶。三寶具足。呢個係住持嘅三寶。住喺世間嘅。咁我哋仲有我哋自性嘅三寶。自性三寶，咩係佛寶啊？佛寶就係覺悟。我哋自己本有佛性，呢個佛性就係我哋嘅佛寶。咁我哋睇到佛像就要回歸到我哋嘅自性嘅佛寶。呢個係三歸最重要嘅，係睇見外在住持嘅三寶，要希望能夠回歸。歸就係回歸，依係依靠我哋自性嘅三寶。所以睇到經書啦，呢個係佛住世嘅法寶。我哋好好咁讀呢啲經典，從裏邊領會佢嘅智慧，就可以回歸依靠自性嘅法寶。自性嘅法寶就係智慧，就係正知正見。你嘅知見正確，你唔會產生邪知邪見。好似你見到錢就想貪心，嗰種係邪見、邪知邪見。你依家知道嗰個唔可以貪嘅，貪唔嚟嘅，就回歸啦，正知正見。見到出家人係住世嘅僧寶，咁我哋就要返回自性啦，諗到我哋自性有清淨。睇見呢個形象，就要諗到我要咁樣去清淨，去守戒，回歸我哋自性清淨心，歸依三寶。咁我哋對於外在嘅住持三寶就要恭敬。點解咧？冇呢啲住世嘅三寶，我哋冇辦法體會到我哋自性嘅三寶，甚至根本唔知道。假如佛法唔在世，
我哋根本話知道，你能夠知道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咩？唔可能啊！你能夠往生極樂世界咩？根本冇呢啲經典，冇呢啲佛法介紹俾你，根本唔知道。所以對三寶我哋有嗰種恭敬心、虔誠心。對我哋出家人係見出家人就係我哋嘅師所以我哋見到出家人都要稱師父我哋稱弟子。點解啊？因為佢哋係教化係主持佛法嘅唔好喺呢裏邊生分別心唔好睇話定雲法師識講法，我特別尊敬佢結果嗰個法師咧又唔識講又自己甚至呢個冇文化你就睇唔起佢，咁樣唔啱佢係真寶，我哋對佢一樣係咁恭敬如同恭敬佛一樣，咁你個功德就大好啦，咁受持三皈依講到呢度，下邊具足眾戒呢個係成為真正嘅佛弟子你受三皈依啦，你已經叫做入佛門，但係未受戒都唔叫做佛弟子受起碼係要受五戒，最基礎嘅戒律裏邊咧有五戒在家人可以受八關齋戒咁出家人三昧十戒比丘戒、比丘尼戒仲有係可以受菩薩大戒在家有在家菩薩戒在家人亦都可以受梵網菩薩大戒出家人都係必定要受梵網菩薩大戒，種種嘅戒，無論你受咩戒，你就可以持嗰種戒你受咗就唔持，咁你就會破戒所以要具足眾戒。一個眾就係眾多好多種戒，咁你要持一種戒咁我哋起碼要從五戒開始所以未受五戒嘅，以後我哋有因緣可以受一個五戒因為你受咗戒之後，嗰個得到戒體啦，你先可以能夠防非止惡呢個戒體可以幫助你防範嗰種錯誤嘅嗰啲行為止除去除嗰啲惡行如果你冇戒體，你就冇呢種功效。但係要受戒都要如法受戒，你先得到戒體你喺受戒嘅時候，戒師要引導你去做呢種觀想去納受十方世界一切妙善嘅戒法入到自己身心，成為戒體有時間大家不妨聽下我講嘅五戒表戒不過用國語嚟講嘅將來有機會同大家再用粵語可以講下咁你納受咗戒體啦，就成為一個真正有戒嘅弟子、佛弟子，然後好好持戒，護持你嘅戒體使到你嘅戒體不斷咁增上由戒得定，由定開慧，戒定慧呢個係十方三世一切諸佛必經嘅道路。你想去成就，一定係從持戒開始想要解脫，想要往生極樂世界，想要出嚟三界六道，持戒就基本所以《華嚴經》上講嘅戒為無上菩提本無上菩提嘅根本嚟咁你具足呢個眾戒，然後不犯威儀。威儀係我哋日常生活舉止行為一定要有嗰種禮儀大方得體好似儒家都講嗰個禮儀3000，佛家又係有好多種威儀出家人有出家人嘅威儀在家人有在家人嘅威儀咁我哋盡量咁去遵守
咁樣你嗰種形象一出到嚟就可以攝受大眾，大家一睇見，哇！你出嚟同我哋一般人唔同你嘅行為好高雅好嗰種有嗰種即係我哋講話親和力嗰種凝聚力喺嗰度嗰度出到嚟嘅磁場就唔同，係你個威儀表現出嚟呢個係平時去修持咁呢個係二乘人嘅福真正修行啦，從持戒開始三歸持戒第三福就係講嘅大乘嘅菩薩福啦大乘菩薩福第一就係發菩提心，你發咗菩提心先叫做菩薩，冇發菩提心唔叫菩薩。所以我哋受菩薩戒嘅話戒師都要問你，你有冇發菩提心你係咪菩薩啦你講話我發咗菩提心啦，我係菩薩啦，咁你先能夠受戒，但係要真嘅，唔係喺度得把口嘅真係發起菩提心。咩叫菩提心簡單啲講啦，斷一切惡，修一切善，度一切眾生，呢個就係菩提心呢個就係菩薩戒嘅三條叫做三聚正戒三聚正戒，三聚就類三類三個方面三類邊三類咧？第一個就係律儀戒就係我哋嘅所有嘅戒律威儀唔可以做嘅就一定唔做斷一切惡一切嘅惡我哋都要去將佢斷除，呢個係律儀戒第二類咧係呢個攝善法戒，意思就係所有嘅善我哋都要去修修一切善所以見到善我哋唔去做呢個都係破戒犯菩薩戒嘅。如果你受咗菩薩戒，你見到善事，只要有能力就要去做，冇去做，你亦都係犯戒嘅所以修一切善。第三個就係度一切眾生菩薩就係行菩薩道就要度一切眾生。一個度就係咩意思咧？就係幫助幫助一切眾生幫助係咩咧？佢有苦你就幫佢離苦得樂，佢喺度迷惑顛倒，你要幫佢破迷開悟。佢係一個凡夫喺六道裏邊輪迴，你要幫佢超凡成聖，成就聖大聖出三界，乃至究竟成佛，先叫做度盡一切眾生呢個係我哋行菩薩道要咁樣做咁我哋要依家仲未有達到咁高嘅境界，起碼有呢個心，希望咁樣做，呢個就叫發菩提心。你呢個心都冇啦，咁你唔可能成就唔可能成菩薩，唔可能成佛首先發個心。你依家係有心無力，咁唔緊要你唔好話連個心都冇連個心都冇，咁就唔得啦所以一定要發菩提心。我哋要往生極樂世界都係發呢個菩提心先可以往生，因為極樂世界呢個法門係大乘法，唔係小乘小乘係唔發菩提心冇所謂，但係大乘一定要發大菩提心可以無量壽經講嘅，你睇下三輩往生極樂世界三輩，上輩、中輩、下輩，同一個條件都係發菩提心，一向專念發菩提心之後，仲要一個方向求生極樂世界，專念阿彌陀佛發菩提心，一向專念，咁先能夠往生到你個專念嘅功夫高，你就往生上輩低嘅就下輩。從功夫上睇就係上中下輩，但係咧發心係一樣
啊，唔發呢個心啊，就得個念佛啊，得把口冇用嘅，唔相應嘅啊。所以發菩提心啊，呢個最重要。然後深信因果。有啲人講因果啊，應該係人天福裏邊噶嘛，係嘛？啊，惡有惡報，善有善報，我做人都應該相信因果啊。點解要放喺菩薩呢個因果？啊，呢個係當然世間嘅因果，我哋要相信。啊，如果世間嘅因果都唔相信啊，當然唔使講啦，係嘛？人天都保唔住。啊，所以善有善報，惡有惡報。種瓜得瓜，種豆得豆，呢個係世間因果，我哋當然要相信。啊，咁你能夠相信呢個，你個人就唔同噶啦。你基本上冇咩貪心，亦都唔會有嗰啲親迷。點解咧？乜嘢都係整定嘅，你何必去貪？何必去親呢？係嘛？你個人就唔同啦，人哋睇你就係好似聖賢一樣噶啦。啊，深信因果啦。啊！呢個仲唔夠，要相信出世嘅因果。啊，出世咩因果啊？啊，我講一條最緊要嗰條，念佛是因，成佛是果。啊，呢個係大因果。啊，想成佛啦，想得到成佛嘅果，你咧要修念佛嘅因。啊，你而家念佛，將來能夠成佛。你唔念佛就唔成佛嘅，呢個因果要深信不疑。你能夠深信，你先能夠念佛，你先能夠老實咁去念佛。啊，你唔好懷疑。啊，你要深信，你又發呢個願求生極樂世界，你就能夠往生。往生將來必定成佛，因為你唔退轉，一生就可以成佛。啊，所以深信因果。咁具體表現就係老實念佛求生淨土。啊，如果你唔肯老實念佛求生淨土，你仲未深信因果。啊，然後讀誦大乘，大乘經典我哋要好讀誦。啊，讀要解其意，要明白佢嘅道理。啊，所以要聽經，因為自己咁讀未必明白裏邊嘅嗰種心意。啊，經文啊嗰個意味無窮。啊，往往係意在言外。啊，你啊冇呢種冇聽經，冇善知識去引導，去同你講解，自己咧往往係錯解如來真實義。啊，所以一定要聽善知識。啊，古大德嘅著作係我哋嘅善知識。啊，佢哋都係大徹大悟嘅人，所以佢講嘅經典係真實嘅。啊，唔會有錯誤。啊，咁我哋依家咧，講經都係依照古大德嘅注解。啊，咁就唔會有錯誤。啊，只係用白話講出嚟比較容易明。啊，就睇文言文未必你睇得明。啊，講白話容易明啲。啊，係咁解。啊，所以讀之後明白其意，最好就用個誦經，誦係背嘅。啊，唔睇個經本叫做誦，睇住經本叫讀。啊，讀誦大乘。啊，所以最好就背誦。背誦之後，你經文就喺個肚裏邊。啊，遇到經解一睇，哎呀，呢個佛教導我哋唔應該點樣咧？十善業道經講啊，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啊，我哋喺呢啲境界裏邊就要防範。遇到嗰個唔開心嘅事情馬上諗到《金剛經》裏面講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放下啦。你能夠背誦，你就能夠提得起嚟。你用得上。所以多讀。一部經讀上3000遍，你一定可以背誦。所以大家最好能夠讀《無量壽經》。《無量壽經》專講極樂世界。阿彌陀佛48大願。你將佢背誦之後，你自然就對極樂世界、對阿彌陀佛嗰種信念就好強。然後最後呢個讀誦大乘，最後係咩？勸進行者。
行者就係同我哋一齊修行嘅人啊，乃至嗰啲咩仲未入門嘅人，我哋都要勸導佢啊。進就係即係策進啊，希望佢哋能夠進步啊。咁呢個勸未必係用口啊，有時用口勸未必有好嘅效果啊。好似你一日到黑同你老公喺度講信佛啦，唔好殺生啦，啊又食肉，當時以後還佢債，今日食佢半斤，下一世還佢100兩噶，業障深重啊！你咁樣講佢對方逆反咁仲反而效果唔好所以唔一定用言教，要重視用身教你要做個好樣子用你嘅慈悲用你嗰種忍辱布施嘅精神去感化人，呢個效果先係真正有好嘅人哋睇見你受你感動啦，然後向你請教，呢個時候先同人哋講呢個效果最好所以好多人話到外人好容易，到屋企人最難嘅。點解？屋企人都知道我個底細外人咧，我哋喺外面裝模作樣，人哋又唔知道喺屋企咧，人哋乜嘢都睇穿煲所以你冇身教所以言教冇用嘅，適得其反不如我哋先做出嚟我哋孝順父母我哋自己對家人有真誠嘅愛心去感化佢，慢慢佢就過嚟啦。呢個就叫度眾生呢個係勸進行者所以先要做出嚟希望我哋三寶弟子們真正係要力行佛陀嘅教誨真正將呢個三福從孝順父母、孝養父母開始，到最後勸進行者11句都話圓圓滿滿落實喺我哋嘅日常生活中喺待人處事接物裏邊用上呢個佛陀嘅教誨，呢個係真正嘅佛弟子所以今日咧時間又到啦拖延咗5分鐘啦，咁就先講到呢度同大家共勉多謝大家，阿彌陀佛。